喺樓啊！中意我哋條片嘅，不妨幫你撳個 like 同 subscribe 啊！哇！呢度係擠爆咗咁多人，勁誇張啊！仲以為呢個唔係啲咩大展啦，估唔到都咁多人。但係年齡層咧就比較偏高啦呢度。咦，好啦，我哋已經嚟到呢個試食展啦，但係咧今年真係超級多人，唔知係咪今年係第幾年？我唔知，但係佢係好可能有好多平嘢啊！我懷疑，所以咧啲人又今年你知呢個經濟需要有啲改善咁樣。而家香港經濟低迷，苦海求天，我個心情到而家好肉酸㗎我。不過都正常嘅，不過我都會上嚟試下，睇下有冇啲平嘢想要。但係我冇諗過咁多人咯。但係我又覺得上年好似係冇呢個試食展，唔知係咪今年第一年新搞嘅咧？然之後就係好多人咯，今年係。我哋行去側邊。冇錯，呢個試食展咧，原來之前疫情之前都有舉辦嘅，今年咧係疫情之後第一次復辦咯。同埋咧話規模咧大過以前，唔怪之咁多人啦。咁而家咧就即刻入去睇下有啲咩平靚正嘅貨，即刻執翻啲翻嚟先。好 ，Let's go！ 話咁快，我哋已經入到嚟呢度。我哋第一間見到咧就已經係呢個招牌喜悅味道啦。佢主打嘅就係雞蛋仔啦。好多人排。係啊，真係太多人排。好似你哋買好似好脆。全場都勁滿啊！呢度係。呢一個框咧真係都好多人。介紹下呢個框係咩嚟嘅？呢個太白檔啦，係今年呢個米芝蓮推介嘅餐廳，所以咧好似都好多人排隊喎。睇下佢啲咩食材，醬料嗰啲咧，太奶嘅啫，唔係太奶嚟嘅，就係花奶嚟嘅啫。仆你個間亞視嚟嘅喂！佢有呢個，跟住仲有啲串燒啊！多謝你，多謝你，多謝。哦，即燒嘅串燒，好似仲有啲係 noodle 食喎，呢個係炒金邊粉同埋炒河，有沙律。勁香啊！嗰啲串燒味。然之後隔離咧仲有呢個 Uncle Crab 啊，係土耳其。新加坡啊！係啦，出人頭地咯！我正話冇講出人頭地做咩啫？嗱，我咪話新加坡咯，一早都話新加坡啊，即期睇唔清。你再講多次啊！唔該，陣間你再 cut 翻出嚟。Uncle Crab 咧就係新加坡嘅嘢食啦。據說咧佢就係攞咗米芝蓮嘅星星嘅，主打咧就有辣沙啊、咖喱啊，感覺上好似都幾好食。件嘢醬啤啦，已經攞咗好多年嘅米芝蓮啦。唔係醬啤攞米芝蓮，係醬啤同一個係同佢一個印度嘅餐廳合作，羅勒啊，羅勒，羅勒就係攞咗米芝蓮嘅之前。但係好香喎呢度，啲咖喱嗰啲。跟住呢個玉子燒應該係去廟街咧就會認得㗎啦。廟街最強玉子燒啊！頭先同我哋介紹嗰個姐姐，佢已經係咁喺度話呢度100蚊三樣嘢，係咁喺度食到飽啦已經。佢話日日都嚟食。係啊，佢話呢度好好食，佢都係食啲廟街會見到嘅嘢啊，魚蛋啊、燒賣啊。同埋話芝士黃海膽，唔係鹹蛋黃芝士黃，鹹蛋黃海膽芝士玉子燒正。有寫住廟街喺呢度。嗰個咩玉子燒嗰啲飯啊，跟住有呢個 Pixman 啦。頭先咧聽人講就係話佢第一日咧已經賣晒佢每日嘅份量啦，真係勁好賣。呢個有啲想試喎。佢呢間就係食 burger 嘅，係咪美國嚟嘅 burger？ 係咯。頭先就係聽佢介紹咗一次啊，已經好多唔記得晒。Sorry，你話呢個實驗最緊要係記性。如果冇就好危險啊！呢度就係全部都係啲 burger， 誇張。後面切我2份肉豬㗎。因為咧，我哋識得有個調酒師咧，佢就係好似係喺呢間叫入庫啦。要啦，Gucci 度做嘅椰子雞喎，溏心蛋沙律喎，同埋應該主要都係賣酒多嘅。佢個套餐就係 cocktail。好啦，然之後就下一間係 Prosit Bar and Restaurant，呢間係德國奧地利餐廳。
咁佢係賣啲買啲德國腸啊嗰啲德國腸喎。德國腸係好出名嘅。我原來嗰嚿嘢係豬手嚟，唔係包嚟。豬手嚟㗎，我一開始以為大鑊嚟真係。開始以為呢嚿嘢係包嘅。好，我哋繼續啦。呢位係foodie界嘅叫做咩啊？恥辱，乜鬼都唔識啊！嚟呢度黐飲黐食，然之後隔離就係 Double X Triple Munch。誒，佢有啲好得意嘅 cushion 喺度。嗰個鰻魚，哇勁大條鰻魚，你見唔見啊？呢個就係食嗰個鰻魚飯嘅，超大條鰻魚嚟嘅。嗰個真嘢睇喎又。我哋全部都係即記即做，唔知話。同埋咧，而家喺個會場咧有個嗰啲中年好聲音定啲中年好歌聲咁樣樣嘅，正啊！聽聽住歌聲到嗰啲人。喺度唱嗰啲中年嘅人會聽嘅歌，其實都我諗超過中年，即係我哋香港定義嘅中年會聽嗰啲歌。嗱，呢間滿香龍我有聽啊，佢係一個台南嘅女仔嚟咗香港度做佢呢個 brand 啊，我睇下聽滿香龍嘅又係滿香樓啦。不要瞎掰好嗎？但係佢係一個台灣嘅 brand 嚟嘅，咁係食啲咩咧？就係台灣嘢，冇錯啦，涼麵啦、滷味啦，同埋嘢飲。哦，呢邊係有個，佢又係賣衫嘅 brand 啊，原來係賣辣醬嘅呢個。佢頭先話呢個辣醬咧攞嚟點生蠔咧，呢個係就一折。 Yardbird 班底嘅整嘅辣醬。據說佢個醬係超級好食嘅。係我好對個醬咧係超級極度具有興趣啦，我哋睇一睇先。啱啱有個一嚟就賣咗3支，即刻落啲辣汁落去。係咯。好，跟住就呢一個框咧就應該介紹完啦。呢個區我覺得最正係佢有勁多位食嘢咯，出面係咧唔係呢度係專做食嘢，咁推廣呢個國際嘅嘢食。環球美食。環球美食米豬，我見過有幾間都有米豬。係喎，好勁喎！然之後頭先冇講過啦，呢個就係賣Wanwell，係賣嗰啲雪花酥，哦雪花酥，我仲想講龍鬚糖嘅。不要瞎掰好嗎？雪花酥，跟住就有賣蛋卷，隔離有賣蛋糕嚟啊！買先買一送一。仲有嗰啲 toast 啊，係，其實頭先一見到公咧，仔，就係俾佢隻公仔吸引咗咯。佢呢個全部都係啲勁 Q 嘅公仔。連佢嚿麵包咧都有樣喺度，係啊，令到人好想去買啊！正啊呢個。好，咁我哋就睇下有啲咩想食啦。好啦，我哋啱啱咧已經嚟咗呢個 burger 同埋呢個辣沙啦。呢個辣沙就係米芝蓮啊嘅大廚。人粗龜，好，即刻試下。睇呢個 burger 好唔好食啊？哇，勁腍嘅個包。好迷你啊！呢個 burger，嗰塊肉好似都好厚咁樣。係咯，其實同嗰個包係一樣厚。哇，其實咧見到個辣沙好似都有啲擺盤咁樣嘅，兩隻蝦啦、豆殼啦，中間就有個醬喺度，然之後隔離仲有隻蛋。好香喎，好香喎個醬。佢個感覺望落去好似都仲係比較唔係煮到好透嗰種感覺啊。因為唔係嗰種平時嗰啲好多辣醬啊，嗰種嗰啲鹹香味嗰種，佢係比較偏向甜嗰種嚟我覺得。但佢嗰嚿雞咧係勁腍咯，中意嗰啲猛煮嗰啲咧雞胸嗰啲咁嘅感覺。反正就可以用有限嘅環境做到呢一種嘅味道，我覺得算係合格嘅。即係入邊係有洋葱啊，加咗啲葱咩？點解會流眼淚嘅？係洋葱，我加咗洋葱。做咩啫你？有洋葱，我加咗洋葱，咁成嚿肉係整到好香口啦，同埋應該都落咗不少嘅鹽落去啊！見到咧入邊有啲肉咧，其實都幾肥下，但係好食嘅呢個 burger 真係。好，嚟到懶惰小試食環節啦。佢有，咦？佢個汁同你頭先嗰個應該係有啲唔一樣嘅喎。嚇，居然頭先嗰個係咩汁嚟㗎？呢個係嗰啲塔食晒落已經，即係佢3個包3個都係唔同汁啊！睇下呢個先。頭先似係，唔係喎，3個唔同汁嘅喎，原來。
嚇，咁我仲食晒嗰個添，茄汁嚟嘅咩呢即係要考牌。或者佢變咗有啲洋葱又會爽口啊，佢加埋佢。其實本身呢個肉有少少肥，唔算係嗰啲好瘦，又有少少嗰啲膏啊、或者筋啊，跟住啲彈牙，跟住有種咬口啊，唔好話彈牙。個？好，迎接我哋最後一個 burger。佢個汁係頭先唔知原來3個都唔同味。係個辣嘅蔬菜，蘇歐啦已經。可以即刻整翻杯 cocktail 嚟試下啦。你嗌一杯 Elder Rum Fizz，價值50蚊。我哋之前都有去過呢個華拉庫錯，不過我哋都係去飲酒多，我哋就冇喺嗰度食嘢。佢隔離有個餐廳啊嘛，食日本嘢㗎嘛，係啊，但我哋冇去過華拉庫錯。已經有啦。 Thank 快手 you。嗱，咁佢個杯度咧都有寫住係 Daily Talk 嘅，係專做 rum 酒嘅一間酒吧，好香嘅檸檬味，好 fresh， 好啱夏天。同埋佢有嗰啲就係嗰隻叫咩啊？佢係有少少花香、果香嗰啲咁樣，好 fresh 啊呢個。係啦，下次去呢間酒吧，你去問下有冇 Doctor SJ 呢個人喺度，有嘅話可能有得平咧。我唔知呢個係咪個真名嚟㗎嚇。好，就係咁啦，嚟下一間啦。講翻頭先個 burger 點樣先？其實個 burger 咧就有3隻味嘅，咁有一隻咧就係黑松露嘅芥末啦，另外一隻咧黑松係啊，whisky ，wasabi。 BBQ， 同埋一隻係香辣醬嚟嘅。咁咧食第一個嗰陣唔知咧，以為有3隻同一隻味啦，我將嗰個黑松露嗰個味咧就一嘢已經食晒。嗯。但係嗰個黑松露味係喺3隻味入邊係真係偏淡口嘅，因為佢係冇嗰種好甜嘅感覺啦，然之後都冇好辣嗰種咁搶口，所以第一個食佢咧係冇錯嘅。如果你食咗其他嗰啲先咧，基本上完全試唔到其他味。咁另外就係啲肉係偏鹹啦，我覺得可能佢又要即係同其他醬 balance 翻，所以佢嗰個肉係要做得鹹少少，同埋佢係比較多肥膏嘅。即係唔似得你平時可能去 M 記食嗰啲包咧，即係邊度嚟嘅碎肉啊，幾隻肉搞埋一齊咁樣，就唔係嗰啲嚟，係啊，就唔係嗰啲嚟嘅。呢就係又有膏啊，又有肉，同埋佢加咗洋葱落去嘅。係洋葱，因為流眼淚，點解流眼淚嘅？係洋葱啊，我加咗洋葱。第二個係 whisky BBQ 醬啦，咁就我覺得偏向甜啲嘅。你話有冇 whisky 味嘅？我覺得就冇乜嘅啦，但係就係 BBQ 醬咁樣樣啦，但都香嘅，同埋稍甜啲嘅。我覺得呢個咁可能就所以我食呢個嘅時候，我就覺得佢個肉嘅顏色特別鹹咯，都係濃味啲啦。咁第三個咧就係個香辣醬啦，咁啊真係冇錯，一定要擺喺最尾食，因為佢真係比較辣啲，其實係都香嘅，加埋一齊，我覺得就會呢個我自己個人就覺得呢個比較平衡啲啦，因為可能有少少辣味啊，加啲肉味啊，就會啱我口味啲啦。咁咧，但係其實而家已經只不過係2:08啦，下晝2:08，佢啲 burger 已經賣晒啦。所以真係好好賣。如果真係想食嘅話咧，係要早啲嚟咯，早2-3個鐘嚟啦。咁啊，確保佢真係有先嘅。10點就開門。同埋咧，就算我哋介紹錯晒咁多嘢咧，起碼我哋嘅次序係食啱嘅。冇錯。咁另外仲有個辣沙啦，啱啱開始食嗰陣呢個辣沙咧，因為唔係我自己揸住筷子食咧，嗰種感覺咧係爭好遠嘅，佢嗰種味道咧係唔同啲嘅，完全食唔到嗰種滿足感出嚟啊！冇錯。但係到你真係自己攞翻成碗咁樣嚟食咧，嗰個香味係好出到，同埋唔知係咪食到落底啊開始，嗰種味嗰種甜味咧，係啊，越食越香濃，同埋開始食到嗰陣辣辣地嗰陣味出嚟，有種好濃烈、好 creamy 嘅感覺。係啊，佢汁真係好特別，即係比較可能椰汁啊啲各樣有啲多，似係多啲，即係感覺上係比平時多啲，同埋香啲嘅。咁佢係真係幾得意嘅，一開始係聞到嗰陣好 fresh 嗰陣味啦，到而家咧開始少少蜜糖同埋少少 ginger 嘅味開始出啦。咁係而家個口都係飲到有啲辣辣地嘅味道。不過如果唔中意飲薑味嗰啲，可能就會差啲。哦，我覺得啦，我知啦，有少少似嗰啲薑味汽水啊。但係佢嗰個 mixture 做得幾好啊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即係佢又會幾清新。唔會話有一種太搶嘅味道，同埋嗰陣薑味，就算你平時聞落去嗰陣薑味都冇嗰種薑味咁濃烈嘅，係真係隱約你會試到嗰陣味嘅啫。係咯。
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好啊，同埋呢度最正係有勁多位食嘅，即係起碼立食咁樣，你買完可以即刻唔使拎住個兜啊，自己兜熱啦啱煮完出嚟。不過呢個位係大嘅，呢一個喺近個台隔離嘅，係啦。係啦，但係唯一個缺點就係呢度真係太多人啦，你會同好多人一齊喺度逼。係啦，即係3-4個 party share 張台，但係已經算係好好啦，因為頭先入嚟嘅時候咧，出面勁逼咯，咁可以入翻嚟呢一個 area 度食。好，我哋去再試其繼他嘢啦續食其。他嘢，拜。同埋咧，勁多 sauce， 我哋叫佢落咗呢個，因為佢話個 sauce， 因為辣醬係個賣點啦，所以就咧叫咗要落。其實佢唔係好濃味。我覺得側邊嗰啲係魚柳碎嚟嘅喎。蟹柳碎。係蟹柳碎嚟嘅喎。總之就好食咯。講啦，好好食啊！拜拜。哇，原來佢呢邊咧仲有個係俾小朋友玩嘅地方，啱晒帶埋啲僆仔嚟放電。然之後會場嘅一入門口嘅右左手邊咧，就係賣呢啲，好開心啊！因為手工曲奇餅啊，呢個係全部手做嘅。嗱，個餅全部手猜出嚟嘅，呢啲有一樣嘅個餅，但係爭在嗰人做嘅。手做嘅曲奇。另外你飲啤酒咧，我哋嗰個有個辣辣地嘅蝦米春卷好正。唉，你真係即刻整啦俾你睇下先。你真係要試下。我話喺中環擺場啊，嗰幾個後生仔啊食咗我成10罐啊，嗰度下午茶飲啤酒啊，好正㗎呢個。就你飲下，飲下，我都食咗。係啊，俾陣100幾蚊樽，因為我哋而家特價。幾得意喎！好蝦米味啊！呢個好香啊！好脆啊個口感。可能幾多整喎？部小田㗎，我哋哇！百分百香港製造啊！呢個有鋪頭啊！你哋喺有鋪頭㗎？我哋以前有鋪頭，咁我哋年紀大啦，退休就主要係網上，即係可以 WhatsApp 嚟訂啊，或者係電話嚟訂啊。哦，你係咪 YouTuber 啊？係咪有個 YouTuber 請你我同佢宣傳，整呢個 like 俾佢啦？可能係算，係喎。呢啲係咪吹雞手係最優？係啊係啊。頭先一見到我一開機咧，即刻喺度揮手叫我過嚟影，勁好笑啊！我有啲興趣買佢嗰個蝦春卷，陣間再翻嚟買。我覺得佢試食展同埋嗰個美食展嘅分別就係，大家買嘅嘢好似有少少唔一樣嘅，即係嗰個 target 嘅 customer 只係唔同。美食展就係比較年輕嘅人會嚟啦，然之後呢個試食展係比較多，我呢個蛋係蛇餅咯，中上年紀嘅人士過嚟比較多嘅。同埋呢度都有好多啲啤酒。要人一世，唔係一世點都要做一次啤酒，已經同有限公司。咁鬼長啊個名，有啲諗法啊，我覺得佢。20蚊喎，40蚊。威士忌紅朱古力味，咦？呢個好熟喎，係咪嗰啲啤酒展佢有擺開㗎？之前呢個真係唔知。之前咧喺嗰啲酒展，佢係有一格嘢係佢哋有擺。海鹽金骨啤酒好似有啲熟口面。係咯。然之後呢邊就有啲 draft beer。係啊。猜翻版俾你睇。我唔識喎。好正啊，喂！又有酒賣啊！呢間咁熟口面嘅，咦？呢個200蚊一支喎。係啊。8210，6二10，1200蚊喎！你上次買咗幾多錢？1800蚊買貴咗啦！啲倉底貨賣唔出去。
跟住呢邊又係邊啦，嗰度冇嘢行㗎。啤酒廠，咁得意啊！呢邊咁多啤酒嘅，係咯，誇張啊！啲圖案呢邊係。係啊，誒呢間好似有啲土產館啲有 friend，冇啲熟口面咧？有冇似鵝有貨啊？好多都多酒啊，但係唔係酒展嗰種 feel 咯。係。試下飲少少飲啦，但係有咩牌子多啊？我哋乜都會飲。乜都飲下。啱先咧，我哋飲完酒。啱先咧就飲咗好多酒啦，因為估唔到呢度原來係有得試酒喎。呢度係有 sake 啦、紅酒啦、whisky 啦，基本上係咩酒都有啦。仲有啲喺酒展冇嘅酒商都會嚟啦呢度，我話真係估唔到，完全冇遇過呢度係有酒飲嘅喎。哇！呢邊有正裝佛跳牆，有啲諗法。斯里蘭卡嘅嘢食 ，and then 呢度係啲芒果、榴蓮，哇！芒果牛油邊啲因括先？誒有兔哥喺度，店長啊，店長要殺機。哇，係咪榴蓮咯？你係咪聞到榴蓮啊？我唔知喎，湯爆我啦！你睇下我食成碟咖喱飯，跟住有成碟咖喱飯，哇，係喎，誇張。嘟嘟嘟嘟嘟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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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。係啊，見到啲美食展有嘅嘢啦，真係成日都走嚟擺展。越南嘅貓屎咖啡，全部都賣咖啡，但係感覺上就係大陸公司啦，只可以講。或者嗰啲星馬啫。呢邊已經係啲唔係同試食展好關事嘅嘢咯。舒緩身體疼痛啊！係咯，有 master， 跟住中國人壽都有，呢個咩事？點都會有嘅，食完都要健康可能。然之後有阿豬媽，即係平時行年宵會見到嗰啲咧，但係最過分係咩啊？唔知點解富圖都嚟咗擺展。唔係成日好多展嘅都會擺嘅喎。呢個係咦？啤酒，地中咦係嗰海美食。啲沙甸魚喎。浸沙甸魚，40蚊杯嘅 cocktail。油浸沙甸魚。跟住呢邊係嗰啲市集嗰啲嚟喎，咁搞笑嘅。活蛋亨廷嗰啲復活節大冒險，我反而對嗰邊嗰個市集有興趣啲啊！使唔使行過去睇下？然之後呢邊橙子同 Baby Shark， 好，呢度又有酒賣啦。然之後呢邊係有啲咖啡，好似全部都係咖啡，成笪都係咖啡。呢邊賣雜貨咁嘅款咯。糧油雜貨。係咯，咁有趣嘅呢邊，遠紅外百貨，呢度真係試食展，果然就係得3C啊！咩啊？果然係得3C先係試食展啊！呢邊已經係啲呢度唔係3C嚟㗎。奇怪嘅，都3D 嘅。係咩？係。哦。最邊邊係3B。總結就係呢度冇咩特別，除咗食嘢係好食之外，最特別咪就係酒咯。冇錯。除咗酒之外，啊，咁你真係想買啲
平時會食到嘅嘢就係美食展嚟啦。試食展好似冇咩特別喎，反而覺得種類又唔夠美食展多。呢個鵝醬有啲諗法，鵝肝啊，確實係幾好食呢個。我頭先嗰隻好似好食啲。嗯，鵝肝。哇！呢個咧勁誇張，好澎湃啊！佢食完入口我哋食係半熟嗰隻。好似半無花果或者半呢個，呢兩個係配鴨肝鵝肝嘅。啊，呢個啫喱會唔會味好啲係咯，頭先配完個啫喱之後咧，嗰陣 fresh 嗰陣味就出晒啦。呢個就係近呢幾年嚟食過最好食嘅鵝肝。買咗503蚊，買咗鴨肝，同埋買咗咩啊？買咗個半熟嘅鴨肝，超好食嗰個半熟，再加埋一個呢個啫喱醬，跟住同埋買咗個鴨肝醬。係，反正就係3樣嘢夾埋503蚊，冇錯，真係好好食啊！係啦，我哋翻去冇收廣告送酒啊，各樣嘢。冇收廣告費，但係想揾我哋代言都可以。係，因為我都有買過佢之前嗰啲油封鴨髀嘅罐頭食啊。鍾意我哋條片嘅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啦！我哋嚟緊逢星期3同星期6都會有新片，大家記得留意啦！拜拜。